話因為望下嘢。笑啊！係喎，係啦眨眼你成日你流緊口水喎，老嗱，闆。咁而家咧眨眼我未搞啊嘛。誒識啊，哇犀利喎太泰拉人真係犀利。咁我哋試下發威。係隻手少少震係啦嘅。OK，就係佢啦完。全係有神韻啊！小學3年班、4年班嘅時候咧，即係逢禮拜5都會有半個鐘嗰啲課外活動，然後要你報名啊嘛，即係有唔同嘅嘢。我記得我有半個學期係玩過呢個舞獅嘅。咦？哇，好近啊個 GoPro，哇！係最驚係個 GoPro 啊！分你哋嘅。哇！係哇！完全一隻動物啊！所以咧，我而家簡直好似上身咁啊嗰下。我梗要慢慢要順手翻嚟先，咁又唔使咁唔開心嘅。呢個就好錫啊，有啲 emo 啊佢咁啊。係啦，係啦，跟住我哋試下合埋個嘴嘴。哇，嚇親啊大佬！誒係啦，冇錯啊！好似冇乜智慧咁啊呢隻先。舉起發威，哇，好重喎！唔重嘅。唉，好係啦，喐啊，唔好停，冇停，冇停，繼續喐，冇停。嘈啦！師傅，咁我哋下一個環節去做啲咩？下一個環節咧，次獅頭啦！Jenny 未試啊？咁樣啊？哦，咁樣。哇，誒得喎，有料到喎。見到你個手瓜，要露你個手瓜出嚟。係啊，呢個先係重點。係啊係啊！呢隻過度活躍呢隻。係啦。你小心喎先嚇！我落咗個7喎喂。我以為你係專登試進落試進貴啊！無心插柳，柳成柳應停。跌親最主要都係因為冇咗絲尾啦，因為我冇幫佢撐住個絲尾，咁個絲尾就踩咗個絲尾嗰塊布就跣親咁。咁正常獅子都會嘅，踩到嘢咪跣親咯，正常。即刻用 ViuTV